件咧係100% 羊毛成分嘅一件外套，但係個價錢超抵，同埋 cutting 咧都好容易着。咁係中長款嚟嘅，你見到佢成件個 quality 好高。咁啊行近少俾大家睇啦，佢嗰隻咧羊絨咧唔係話有嗰啲 hairy 嗰隻嘅感覺嘅，所以你收到之後會成件咧好靚咯，佢個 feel。咁其實佢嗰個灰色咧有少少似雪橇嗰隻感覺喎。咁然之後咧，佢最正嘅係呢個紐啦，佢做咗咁樣嘅特別嘅排法，有少少可愛，有少少復古 vintage，個領口都做得好好睇。咁係一個入肩嘅設計，同埋咧佢個微 A 型得嚟咧，佢係偏向直身少少，所以唔會話太妹妹嘅 feel 啊。咁我哋入面咧，無論身裙或者襯褲都好簡潔乾淨，當然佢係有袋添㗎。